91 kg 啊，係啊，而家之前100 kg，而家減到91啦，嗱，速度高咗啦，係啊，快啲啊！你打啦，你唔好再攏啊！你真係打啦，係啊。快啲啦！兩隻手打拳啊！兩隻手打啊！喂，你好打啦喎！喂，唔係打雙撲喎！喂，打緊啦，等等啦！屌真係，你咁唔撚認真，你點樣做大師啊？你大師咁樣打嘅咩？啲大屌真係你睇啲大師打拳，你睇啲大師咁樣打嘅咩？呢啲就係絕招啦！呢啲就係絕招。哇！你有冇搞撚錯啊？真係離晒大譜嘅，你真係啊！哇！有冇搞錯？有冇搞撚錯啊？